各位，今集咧我哋講下音準。有好多人話咧音準好難，音準係咪真係好難呢？我哋點樣改善音準呢？我哋今集睇下，但係未睇之前呢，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葉兆禧，係樂團嘅全職小提琴手。音準改善嘅方法咧，其實有好多，但係咧最緊要咧就係你要咧你要成日試嘅，試好多，你要唱好多。你可能會問啦，哦，乜拉小提琴要唱嘅咩？其實唱好緊要嘅喎。我哋越唱得多咧，我哋對嗰個音咧就越有信心。我哋我哋如果對佢夠熟嘅話咧，我哋甚至一唱就唱到嗰個音。譬如好似我哋諗顏色嗱，我哋顏色對我哋嚟講咧係嗰個印象強烈好多，因為我哋唔知道乜嘢叫做白色，我哋唔知乜嘢叫做黑色、粉紅色、粉藍色。我哋甚至再細緻啲，我哋唔知道乜嘢叫做寶藍色，或者咩叫棗紅色嚇。咁其實音準個原理咧都係一樣嘅。你可能覺得好唔同喎，點同啊？但係其實我話俾你聽係一樣，只要你唱得多嘅話咧，你嗰個音咧慢慢就會熟㗎啦。咁譬如大家可以利用翻嗰個 tuner， 其實當為一個遊戲，考下自己。如果要唱一個度，係咪真係可以唱正嗰個度呢？試下同嗰個 tuner 去比賽一下，究竟可唔可以俾自己所唱嘅音咧維持喺至少青色呢個地方，唔會俾佢去咗紅色啊，或者即係意思過高啦，或者過低。嗱，如果你做到嘅話咧，你好似你慢慢去揾一個音，你認到一個音之後咧，你慢慢你會越儲越多。好啦，我哋之前講過五度咧 perfect fifth， 嗱 perfect fifth 咧同埋一個八度咧 octave 咧係應該話係最容易揾到嘅 interval 嚟嘅。嗱，譬如如果我哋以一個 C 嚟講啦，度啦。咁如果我哋唱一個五度其實即係連埋自己呢個音計啦。Do re mi fa so 就係一個 so 係一個 G 嚟嘅。好啦，咁你試下唱一個五度，唱呢個 G， 到底你係會唱 do so do so do so， 到底你會咁樣唱，定係你會真係好小心去揾呢個五度出嚟啊？Do re 而唔會俾自己個音咧 do re mi fa so。因為有啲人話我都好難啊，個音準，我唔知道點樣啊。因為當我話俾佢聽一個方法嘅時候咧，佢冇真係依照呢個方法，佢唔夠耐性唔得啊，我聽唔到個分別啊，跟住就放棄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能夠揾到一個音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樂趣嚟嘅。每揾到一個音，就好似我唔知啊，好似儲呢個寵物小精靈，你已經儲到一樣，你收服咗佢。你可以以咁樣嘅方法，所以譬如五度，試下揾一個五度啊 ，do re mi fa so， 唔好俾自己高咗嚇。do re mi fa so 咁樣。嗱，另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知咧半音同埋全音，因為喺一個音階一個大調啦 major 嘅 scale 嘅音階嗰度咧，佢哋唔係每一個音嘅距離都一樣嘅。有啲音咧係相差兩個半度我哋叫全音啦。有啲音咧係相差半度嘅啫。咁喺一個 major 嘅音階嘅 scale 嗰度咧，我哋會有兩個半音嘅。邊兩個半音咧？係 do re mi fa 呢兩個音咧，我哋叫佢做半音。嗰個相差嘅距離，嗰個音程係一個半音嚟。所以當我哋唱嘅時候咧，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唱嘅時候感覺到呢個分別咧。Do re 係闊好多嘅。如果我哋感覺唔到唔緊要，你試下幻想好似樓梯咁樣兩級嘅 do re mi， 亦都係兩級，但係 mi fa 係窄好多嘅。你唱緊個咪嘅時候，你只要將個音推高少少咧，佢已經去到個化啦。咪花
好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半音咯，仲有第二個半音喺邊咧？Do re mi fa sol la ti do，ti do 就係另一個半音。換句話講，即係第7同第8個音係一個半音。每一個 scale 應該話每一個大調咧嘅第3、4個音係一個半音啦，同埋第7、8個音又係一個半音。所以你唱一個 scale 嘅時候咧，唔好 do re mi fa sol la ti do。如果你冇提自己嘅時候咧，你變咗每一個音嘅距離都一樣咧，你總係揾唔到啊，係咪我唱唔到咧？係咪個半音響邊咧？點解我揾唔到咧？就係因為你冇去感覺一下呢個半音嘅距離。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你覺得可能好誇張，但係我哋有時咧就係要去將呢個分別咧，半音同全音嘅分別咧係做到加倍咁明顯，咁你先至會感覺到哦係喎有呢個分別。如果你成日話哦都唔係好大分別，我都聽唔到，你係咁強調都聽唔到。我都聽唔到，咁你確實係聽唔到。但係如果你係好執着嘅話，唔係半音同全音係差好遠，個距離唔係0.5毫米同0.5厘米同1厘米嘅分別，而係1厘米同10厘米，或者1厘米同100厘米。如果半音同全音對你嚟講嘅分別係1厘米去到100厘米嘅話呢，咁你係一定認得出㗎。視乎係你點睇，係你有幾執着。正如果對顏色冇要求嘅人，佢哋覺得哦呢隻青綠色同嗰隻綠色同墨綠色或者同一隻鴨屎綠色係咪一樣係綠色咁樣？哦，或者呢一種麵同嗰種麵咪一樣？日本嘅出前一丁同韓國嘅辛辣麵咪一樣，都係即食麵，都係麵。如果你係咁樣，咁佢確實係差唔多。但你話唔係咬嘅時候，哦。韓國嘅係會係飽滿啲嘅，係會煙韌啲嘅。日本嘅但係冇佢咁煙。如果你咁樣嘅話，你好執着嘅話，就算兩樣都係麵，你會覺得相差好遠。所以咧，我諗即係如果你想改善音準，第一樣嘢咧唔係要有乜嘢 Apps， 唔係有啲乜嘢嘢，其實係你有對音準呢樣嘢嘅要求有幾高。如果你嘅要求只係咁樣嘅話，咁你確實係永遠冇辦法揾到一個好嘅或者穩陣嘅音準，你總係會依靠一啲tuner。你去到好高把位嘅時候咧，你個音會唔穩陣。唔穩陣咧，有時唔關手指事，其實係你呢一度出問題，係你冇對自己嘅要求唔高啊。所以咧，今次咧講嘅方法就係多啲唱啦，你用 tuners 去幫你啦。tuner 除咗係好被動咁話俾你，即係你好被動咁應用佢咧，你可以主動應用佢，睇下同 tuner 去鬥，睇下你可唔可以唱得到。如果你諗住一個 D， 你真係可以唱到一個 D。我唔相信你試1000次、10000次你揾唔到，唔好話俾我聽你揾唔到。你揾唔到係因為你冇咁樣做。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經驗，點樣去改善嘅音準，或者點樣去令音準係變得容易嘅。咁我好希望咧，各位試下。咁我喺呢個頻道咧，我會講好多關於小提琴嘅技巧啦，同埋古典音樂啦，我嘅一啲心得。咁如果大家覺得咧係有用嘅話，或者有趣嘅話咧，可以話俾你嘅朋友聽 ，share 出去，訂閱呢個頻道。或者如果大家對頭先講嘅嘢有疑問嘅咧，歡迎你哋留言。咁或者有啲乜嘢話題想講嘅咧，亦都希望話俾我聽，俾個 like 我，咁咧我下一次咧會再同大家見面。多謝。